Hello，大家好，我係註冊營養師阿 Wing。我係註冊營養師 Christy。喂，好，今日又講維他命 D，即係又成日都講維他命 D，不過真係好多嘢講喎維他命 D 都。咁你又發覺咧，如果你維他命 D 足夠咧，其實之前都講過同心臟嘅關係。咁今次再深入啲去睇下，同埋一啲新嘅研究下。咁發覺如果你維他命 D 足夠咧，其實減低咗嗰個風險啊，心臟病發風險50%。咁維他命 D 就知道咧，對骨骼好重要啦，係咪？呢個大家都知啦。咁呢個而家今日就講下，越嚟越多咧，講下維他命 D 同心血管嘅角色係點樣。咁咧，2025年美國心臟協會咧又有發表咗一個點樣令到即係盡量咧令到我哋嗰個維他命 D 補到足夠到你嘅需要嚇，咁你就會減低咗心臟病發嘅風險50%。咩叫做搣到你嘅需要咧？其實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噶嘛，咁可能我哋要即係抽血先睇到我維他命 D 爭咗幾多喎？咁你可能就要即係補翻幾多啊？咁樣咁又複雜嘅話題嚟嘅。不過俾個概念大家好嘛？咁今次咧個研究咧都好新嘅，今年先出嘅啫。咁咧就上年 sorry，咁咧就話採用一個叫做個人化嘅劑量去補充維他命 D。咩叫個人化嘅劑量咧？咁其實今次亦都係一個隨機對照嘅測試嚟嘅。咁就揾咗一啲有心臟病而且維他命 D 水平比較低嘅成年人咧，去做一個隨機嘅分配啦。咁就分咗做兩組。咁一組咧就叫做個性化維他命 D 組，咁一組就叫安慰組。咁咩叫個性化維他命 D 組咧？咁參加者咧，其實佢哋就會即係 take vitamin D 嘅 supplement 啦。咁但係咧呢個劑量就好得意。之前我哋睇啲 research 可能就會第一組就食幾多個 IU 一日啦。咁今次呢個咧佢就係根據翻嗰個人本身佢維他命 D 嘅水平同個目標去做調整嘅，即係話佢哋會同佢抽血睇下佢個維他命 D 嘅水平係低到點啦，或者係唔夠啊，咁再去調整翻佢需要嘅嗰個劑量。咁研究人員咧都會喺定期咧同佢哋抽血做檢查啦，咁就睇下佢哋嗰個維他命 D 嘅水平咧有冇即係調整到佢需要，或者佢有冇保持喺一個目標嘅水平入面。咁另一組咧就叫做安慰劑組啦，咁就係俾一粒好似維他命 D3 嘅 supplement， 但係其實係冇嘅，普通 supplement 嚟嘅啫。咁兩組之後再去做比較。咁研究呢個目的咧，就係想知道其實即係咁佢哋一段時間入面咧，就會追蹤翻呢啲參加者嗰個心臟病發嘅情況啦。咁個結果咧就係同安慰劑個組去比，即係個性化維他命 D 個組同埋其實冇食到任何東西嘅嗰一組去比較咧，個性化維他命 D 嗰組嘅心臟病發嘅風險咧係顯著降低咗50%嘅。咁另外咧，佢哋都發現個性化維他命 D 組嗰啲參加者咧，佢哋心血管嗰個健康，即係例如中風或者心衰竭呢啲發生率方面咧，其實都係呈一個降低嘅趨勢嘅。咁研究人員咧就發現個性維他命 D 組咧喺血壓同埋膽固醇水平，仲有呢啲炎症嘅指標嗰方面咧，其實都係顯著有改善到。咁佢哋就指出啦，咁其實如果足夠嘅維他命 D 同埋如果採用一個個人化嘅維他命 D 去補充嘅話咧，係咪可以同改善心臟病發嗰個風險有關咧？咁樣咯。係啦，咁呢個跟住個個都會問啦。咁點樣知道我個人化個維他命 D 幾多？咁你要抽血啦，咁睇完再要計算你個劑量啦。咁都比較複雜啲嘅。咁呢個即係如果你要做嘅，你要抽血揾翻個醫生去睇去計。咁我諗個 concept 就係其實我哋要有足夠嘅維他命 D 先啦，第一樣嘢，好嘛？咁係啦，咁當然要注意個劑量啦，亦都要。咁我諗呢條片係俾個概念大家啦，好嘛？有關維他命 D 其實唔單止我哋成日講對骨骼嘅嘢啦，對心臟亦都係好緊要啦，好嘛？OK，咁今條片嚟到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 同埋 subscribe，拜拜。